各位朋友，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嘅頻道。今日我哋繼續接文上主嚟講，講乜嘅咧？就係客家話老講人同樣嘅生活，即係講老講人嘅生活同樣嘅客家話生活。這個看嘅就排就係我就馬尺嘅，我就講人嘅生活。下面嘅就咧有啲咧就係客家話嘅呢啲英文書客家話嘅生活。我哋今日繼續講咧，就係講呢隻繭數嘅繭舞。係用隻咧瓊舞就都溪舞。係用隻可數嘅咧就瓊舞。隻兒數咧都兒舞。係用隻咧都黑舞。我都由頭開始。隻繭數咧講咗都講古城赤繭。客家話咧也係讀繭數嘅。聽日數咧都繭數。講咗都講幾正赤繭。客家話係讀繭數。再來隻繭數咧講應該咧見天赤繭。客家話有個繭也係繭。普通話見廣州話見。最後隻葉省結數古石赤結，因為講緊啲結古石赤。客家話也係讀結。再來隻我就都隻溪舞隻瓊數奇公赤瓊。客家話係讀瓊數。隻孔數咧橋龍赤孔。客家話有啲孔。隻空數咧講緊啲奇雍赤空。客家話有讀空數。最後隻曲數講緊就講奇玉赤曲。客家話有讀曲。再來隻可數咧啲群舞啦。隻可數咧講緊講個叫做酷和赤可。再來隻可講緊客家話也讀可數嘅。再來隻可數講緊咧叫做酷我赤可。客家話讀可數嘅。再來隻可數講緊就酷我赤可。客家話係讀可數。再來隻學酷沃赤學就讀學唔係學搞錯。客家話讀學或者酷沃赤曲。有兩個字嘅就沃嘅就曲。客家話也要讀曲要讀曲殘酷嘅曲。再來隻兒舞。兒舞咧就係講緊嘅咧兒奇赤兒。客家話係讀兒數。普通話咧普通話就唔係讀兒。普通話同廣州話咧都唔係讀兒數，讀兒懷疑係唔同音嘅。客家話先係讀兒數嘅。再嚟隻兒講緊講咧兩個
二字隻二啊，客家話係讀二數嚇，普通話耳朵嚇都唔同音啦嚇，廣州話耳仔又唔係嗰個音啦。再嚟就二數講應該搖 key 隻二，客家話咧又係讀二數，但係咧廣州話同埋普通話二唔係讀二數啦唔同音啦。呢隻玉數講應該都唔喐隻喐，唔喐隻喐客家話又係讀玉數普通話咧玉廣州話玉都係唔同講韻嘅唔同講音嘅，唔同講音嘅講音客家話同超大咁啲數啦就用喐唔喐隻喐，唔喐隻喐。再嚟最後兩種牌咧，都屬於黑母呢隻黑字嘅黑呢隻都用個顯數講應該顯顏隻顯客家話係讀顯數廣州話就唔係顯唔同音即係顯數講應該咧虎頂隻顯客家話讀顯數顯示嘅顯再嚟就憲法嘅憲講緊都二驚隻憲法嘅憲客家話又係讀憲數普通話就唔係啦普通話憲法再嚟就吃數虎白隻吃講緊就虎白隻吃客家話又讀吃數普通話黑唔係入音廣州話黑又唔係嗰音唔係嗰個音嚟嘅。再嚟就考數講應該都父母隻考堂口嘅考呢個係一種後式嘅切換廣州話咧堂號普通話咧就唔知叫咩啦再嚟就孝數都其實都同樣啦父孝隻孝客家話都孝普通話都孝再嚟就孝數父交隻孝客家話都孝數孝過嘅孝普通話咧普通話咧普通話笑唔同音唔同音嘅再嚟就合數父夾隻合講應該都父夾隻合嘅隻咧嗰個廣州話同音啦合即係飲一飲嘅意思喝一啖水客家話咧有一讀合數日出我哋咧即係日本松出解樣嘅講法，即係按照講音嘅私入嘅生活懂懂生活平常企業係樣嚟安排嘅一陣就驚嘅窮空曲你最後嗰種業省按照咁樣嚟安排嘅，雙數也係咁樣安排嘅中華嘅咁樣安排咧，如果你唔係咁樣安排咧，你就唔能夠對比到出你客家話有講音係咩咁樣嘅點嘅所以咧都係咁樣安排嘅嘅隻節目咧到此為止，多謝大家。